咁喺呢個 case 咧，我首先會 check 下個template 啦。咁我睇翻個 template 呢度。OK，咁其實 template 咧，我提議咧可以將中間呢度 merge 咗去啦。跟住我會俾翻個 point，因為其實你俾翻個 point 咧，第時係方便你去做一個reporting 啦。咁我暫時俾翻個叫 CL 啦。咁你就知道咧，其實呢個係 center point 啦。OK，咁唔 OK，咁佢會再 gen 一次嘅。咁其實呢個就冇乜太大分別。咁我亦都睇下呢一個 case。咁呢個 case 係要再 edit 佢睇下啦。咁呢度咧，我都會可能 merge 個 component 啦，然後將呢個 point 翻 CL。咁呢個 point 咧，OK，咁我睇到咧，其實佢係做緊一個即係一個 super iteration 嘅情況。其實你可以用 super iteration 做嘅，你唔需要特別去做 transition。不過如果你真係想用 transition 都冇問題嘅。咁首先啦，我哋用一個叫 create transition 啦。咁 create transition 揀咗第一個template 啦，第二個 template。咁咧，你會發覺咧，佢會 transit 咗嘅已經。咁佢點會 transit 咧？其實係 based on 一個類似個 point 名去 transit。咁但係呢一個咧，未必係你想得到嘅最後效果。咁你可以撳一撳呢度咧，有個叫 edit transition，咁揀翻佢啦。咁揀翻之後咧，你見到咧，點解我要俾晒 point 名咧？因為其實應該連晒埋一齊嘅。咁呢度咧，其實冇乜特別嘢可以做嘅。但係呢度咧，你就會睇到啦，啲 point 名嘅改變咧，其實咧係由呢度咧 transition 嘅 start 去到 end 咧，佢都冇做到。咁其實你係改咗啲乜嘢咧？你要將呢個 point 嘅1號 point 呢個 case 啊，你要 delete 咗個 constraint 佢，令到 slope 同埋，因為你會變啊。咁所以你要將呢個咧，可能再 delete 埋呢個 both constraint 佢。咁你就會發覺咧，嗰個 point 係會咁樣跟住去變。如果你唔 delete 咧，其實係冇呢個 transition 嘅反應。咁所以爭個 delete 一啲 transition。咁呢啲 point 咧，因為佢係跟住原本 original point，咁所以我呢度就唔需要改咯。咁 OK，咁你就會發覺咧，佢就會 fit 到一個好靚嘅 transition 嘅效果啦。